你仲頂到幾耐？頂到你死。阿爸，聽日交唔到學費，我係咪唔使返學？對唔住，爸爸會搞掂。高超 KO 勝出，明日之星誕生。呢個20歲嘅年輕人將會係未來嘅拳王，新嘅時代開始啦！我仲有個女，可唔可以輸？晴晴，爸爸贏咗。爸爸，你打咗幾耐？點解唔話我知？你知唔知我見到你嗰陣，以為你會死？你阿嫲走咗之後，我得返你一個。我寧願你窮都唔要你死。我冇學歷冇手藝，淨係識打拳。地下拳賽一場3萬，夠你1年學費。你死咗我點算？老姐，喂，起身！我做唔到。你以後唔准再打，我唔會再俾你為我受傷。我已經揾咗兼職麥當勞收賬，1個月有5000蚊，我哋一齊捱。你仲要讀書？讀書可以遲啲，阿爸得一個。占哥，有個大客點名要你打，贏咗有20萬，一場20萬，夠你同個女幾年生活。The sun is shining brightly in the sky, giving us light and warmth. 你係咪又要去打？最後一次。最後一次，20萬夠你讀到大學。你一定要返嚟。我應承你，我發誓。占哥，今場對手係職業退落嚟嘅，叫狂猴啊，打過30場，好癲噶，你真係打？我應承咗個女要返屋企。阿叔，你唔係想打啊嘛？你唔驚死啊？驚死就唔會嚟。就咁啊！垃圾，占哥，頂住喎，唔好放棄。1、3，占哥起身啦！我要返嚟。我應承過你。占哥就係咁啦，打死佢！晴晴，爸爸贏咗。 20萬夠我讀幾年大學，但係你差啲死。我應承過你要返嚟。占哥，你係我見過最癲嘅拳手，以後唔好再打啦，我唔想收你師。多謝你，強哥。爸爸，你以後想做咩？我淨係識打拳，但而家唔打得啦。
或者教小朋友打啦。詹叔叔，你以前係咪拳王？以前係，而家只係你哋嘅詹叔叔。